德國製造 DT2 Pedal Box 適合好多車型㗎，今次呢一部就係豐田嘅 Hiace 200系啊。好，我哋而家就去試車，咁呢一部呢，就係 Hiace 嘅200系，咁安裝完呢個 DT2 嘅 Pedal Box 嘅，即係喺呢個位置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騎住試下個效果先。頭先個反應點樣啊？覺得有咩唔同咗啊？快咗好多，快咗？係。OK， 我哋而家試下上車嗰個反應啦，同之前有冇唔同啊？咁呢度一路上都係斜路，踩少少就好深。點樣？踩少少就等於好深，踩少少就好深啦。即係快，反正快咗比以前。OK， 即係以前嘅呢啲位置咁樣咧，有咩感覺啊？以前啲好鈍咯，好鈍嘅。好，而家就直接好多啦。好啊，我哋有直去啦，試下個快速個公路效果。一路踩都好順嘅應該。係啦，加速反應咧都快嘅，快嘅，直到嘅。變咗另一部車喎。好，第二部車㗎。簡單安裝就可以解除油門限制，令你體驗到你座駕真正嘅性能，好似揸咗第二部車啊！歡迎查詢去WhatsApp 63409933。